係要睇嘅嘛，唔係講嘅嘛。不如我哋就去我哋一個元宇宙畫廊。呢個係 Artists-Verse 入面嘅乜嘢作品咧？佢就想試下因為拍電影始終係為別人作嫁衣裳，最傳統最前端最前衛嘅同時，你點樣去兼顧？點樣一個平衡？就係你見我哋麻雀變下東南西北會變咗色即時空。係好多人以為我哋機會主義者Beeple 爆咗出嚟啦，我哋先做。相信好多朋友對於 NFT 嘅印象大多都係頭像 PFP， 好似我哋之前有介紹過嘅 Monkey Kingdom 或者為人熟悉嘅 Bored Ape Yacht Club 咁。但係除咗可愛嘅卡通公仔之外，人稱高雅藝術又可唔可以做到 NFT 呢？講到藝術品上區塊鏈，相信不得不提美國數位藝術家 Beeple。佢過往一直都身價平凡，作品甚少以超過$100賣出。不過喺上年嘅3月，佢嘅作品就被 Christie's 以 NFT 新形態數位資產拍賣，創出$6900萬，歷史性嘅天價，成為藝術界嘅熱話。今日我哋邀請到嚟自區塊鏈藝術聯盟 Artists-Verse 嘅 Heyman。佢雖然來自傳統藝術界，但係亦都致力將傳統藝術同埋新科技結合再發展，令藝術家嘅作品可以呈現更多可能性。不如就快啲嚟同我哋 Talking to the Moon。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 Talking to the Moon。通常我哋聽到 NFT 或者元宇宙嘅時候咧，都會諗起卡通啲公仔啲 gaming 但係 Fine Art 高雅藝術又入唔入到咧 Web 3.0咧？我哋今日有請嚟 Artists-Verse 嘅 Director of Business Development Heyman。你好 Heyman。嗱，其實咧，我哋喺網上啦，我哋都見到好多人咧，就係話，我又係一個 artist 嘅平台我呢度有好多個藝術品你哋作為一個 fine arts 嘅 artist 嘅平台，又同佢哋有咩唔同咧？首先，我哋員工嘅組成係，我覺得有少少唔同啦。好多人可能因為一時嘅市場嘅興起，就加入呢個團隊，但係我同我嘅拍檔都係10幾年都係喺個藝術界出身，即係我哋有拍賣行經驗啦，有畫廊經驗啦，有藝博會嘅經驗啦。咁所以我哋有個先天嘅優勢就係我哋懂得點樣去同呢啲 artist， 亦都係最重要喺個 NFT 界，點樣去打交道，點樣理解佢哋作品，甚至於點樣銷售佢哋作品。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呢一方面嘅 expertise 咧係，亦都係我哋正喺個 market 咁 competitive 嘅時候，我哋嘅 niche 咯。你哋嘅 artist 又多唔多係香港嘅 artist 咧？暫時因為係飛唔到嘅關係啦，咁我哋絕大部分嘅受眾來賓其實都係本地嘅。我哋有一半嘅，一半係留港，可能已經超過7年有身份證嘅 expat 嘅 artist， 另一半咧就真係好 local 嘅。咁我哋希望有個 strike a good balance。咁呢個好 interesting 嘅，因為我哋成日講即係元宇宙好似無國界咁樣啲人成日喺度諗如果啲嘢 localize 咗咧，會唔會會點樣去保留一個自己嘅身份？我哋陣間亦都會見到有啲作品係有香港嘅一啲情懷啦，有啲角度喺度啦。其實都係一啲 local artist 係將佢嘅嘢通過個電子嘅媒體帶去全世界咁樣。Actually 咁啱，我想用呢個嚟 commemorate 呢樣嘢。呢個係一個16年嘅係香港獨家嘅一個 casket 嚟嘅 ，limited 可能係最後嗰幾支嚟嘅。Honor, thank you。好，係正 opening up。Nice. 好啊，嗱，你講到藝術品藝術品係要睇嘅嘛，唔係講嘅嘛。不如我哋就去我哋一個元宇宙畫廊去睇一睇你哋 Artists-Verse 嘅作品。係我唔記得咗，我要導航添。入去啦！好，我哋到咗呢個畫廊啦呢個畫廊咧就係我哋嘅少少嘅宇宙啦，我哋嘅鐵樹欄啦，呢度係 amazing。係嗱，我哋不如咧就睇下你哋嘅作品啦。OK， 我哋俾一俾我哋嘅幕。OK， 好，呢個係 Artists-Verse 入面嘅乜嘢作品咧？呢個係我哋同金像獎嘅金馬獎嘅電腦特效得主黃宏達先生 Victor Wong。咁 Victor 咧就好有趣，其實佢由玻璃樽年代成龍90年代已經拍電影㗎啦，咁就亦都拍好多廣告，咁所以佢喺電腦特效方面真係香港數一數二嘅專家。荷里活嘅巨作包括 Final Fantasy Fantastic Four 呢啲，咁呢啲全部都
Iron Man 都有揾佢做後期製作，係咁所以係非常之優秀嘅一個電影人。但係近年咧，因為 ArtTech 嘅熱潮咧，佢就想試下因為拍電影始終係為別人作嫁衣裳，係即係你為佢個 vision 又係咩？佢世界係點樣嘅咧？佢個世界就希望借用佢嘅嗰套技術、嗰套功夫咧，去講佢自己嘅故仔。就係佢香港嘅情懷，你睇下呢個香港荷里活。係咁你知道香港電影真係最近式微啦，但係點樣我透過我哋嘅ArtTech 去講翻我哋香港一啲我哋好引以為傲嘅故事咧？係咁呢個 Victor 嘅初衷係咁佢已經有世界級嘅技術。如果講好個故事咧，係會容易啲感動到世界嘅觀眾。所以其實講開，你話你係由呢個傳統嘅藝術啦，呢、個拍賣行啦、gallery 啦、curation 啦，去到同呢啲咧都係喺我哋叫做傳統嘅 entertainment 界入面嘅一啲高手，你同佢哋合作開嘅。你一搬咗去一個 NFT 即是呢個電子嘅數碼藝術呢個 realm 嘅時候咧，你又覺得其實嗰個合作有咩唔同咗咧？講到今天。其實上個禮拜咧，我正喺香港最傳統嘅一個地方大會堂，舉行我一個書法畢業展。即係我覺得中國文化，你書法係好偉大嘅東西。咁但係我再上一個禮拜，我可能喺香港港大醫學院幫佢哋135週年做咗個 digital NFT 嘅 art show。咁所以你每個禮拜就係咁啦，最傳統、最前端、最前衞嘅同時，你點樣去兼顧？點樣一個平衡？點樣可以融合佢哋咧？其實每天諗嘅問題都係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圖又反映得好好啦。就係哇，中國埋咗幾千年嘅文化，係咪？香港無數嘅電影，家有喜事啊，呢咕呢咕都好緊要，係咪？我覺得有啲咁通俗嘅，可唔可以擺喺我哋所謂嘅 fine art 嘅場景入邊，變咗一啲成為收藏品咧 ？NFT 嘅收藏品咧？咁我好感動啊！我哋呢個 show 咧，就係你見到我哋麻雀變下東南西北會變咗色即時空。咁我覺得透過呢啲有趣嘅 twist 咧，呢件屈就可以講到我哋佛家嘅思想。就係點樣透過打麻雀當中咧，去滲透色即時空嘅道理。咁其實呢個真係個古仔嚟嘅。但我哋可以通俗啲咁睇，就係麻雀變咗 NFT 得唔得？又得喎。咁結果我哋吸引到其中一個觀眾咧，就係佢喺 PMQ 兩代都係做緊麻雀雕刻。咁佢好感動，就覺得原來佢爸爸到佢流傳第二代嘅工藝咧，係上到所謂大台做到藝術品嘅，一個咁出色嘅藝術家幫佢做，咁我就覺得成個故事好感動。首批喺拍賣場有效認證藝術品真偽嘅 NFT 大型拍賣，就係美國藝術家 Beeple 嘅每一天前5000天 Every Days the First 5000 Days。佢喺13年半裏面，每一日都創作同埋上載一幅全新嘅數碼作品喺 Instagram， 再將得出嘅5000幅畫組成作品。喺 Christie's 拍賣會以6930萬美金成交，成為當時 NFT 藝術品交易史上最貴嘅作品。我就比較欣賞你哋嘅作品啦，我比較了解你為人啦。網上啲人唔係咁善解人意㗎嘛，所以我哋今日咧有個特別嘅專員啊Shitokun 我哋嘅 correspondent 就幫手咧，就係讀出一啲網民嘅一啲問題。Thank you。好啊 ，Shitokun。買 NFT 藝術品嘅人多數都係為咗投資同利益去購買㗎啦，咁樣已經違背咗本身藝術品嘅本質㗎咯喎。都有啲道理嘅即係好多人買 NFT 就係為咗炒賣講就講話買緊藝術品實際咧佢就係短炒，點睇咧？我覺得完全唔係一個問題喎，即係啲人用30幾億買一幅達文西嘅作品救世主，咁佢係咪炒賣啊？咁 obviously 用一個咁嘅價錢去買一件作品，如果你唔諗 investment 個 value 咧，你一係傻嘅，一係就講大話，炒緊最出名嗰啲可能 Basquiat 美國嗰個係咪？係過咗身之後係啦，咁一定係有炒賣成分嘅。如果唔係冇嘅話咧，你亦都唔會提及呢啲作品。咁如果沒有6900萬 Beeple 嘅 NFT 嘅炒賣成分咧，which 個 buyer 都好 honest， 佢承認6900萬係當 marketing fee。令到呢件事係起飛嘛，咁佢好成功呢件事。咁我覺得我哋要 credit 翻一啲願意投錢落去炒起呢件事嗰啲人，係咪？咁我覺得 NFT 亦都係我哋市場就係發展得太快，年半啫嘛。其實咁我哋需要時間去俾一啲真正識貨嘅人咧，去講多啲、分享多啲，等人知道原來呢啲 NFT 點解咁貴咧？因為具備收藏價值，而非某明星追捧就係代表
值咁多錢，唔係咯。係咁我覺得我作為藝術界嘅一份子，我就希望可以為 NFT 加添多啲 criteria，係令到普羅觀眾佢哋會分析完好似投資股票咁有冇基礎因素所謂。係依家 NFT 亂龍，因為冇咗 fundamentals，Discord 咁樣操控咗啲信息咧，就話值幾多，其實唔應該係咁咯。係咁我覺得慢慢市場啲觀眾會 more educated、more sophisticated 嘅時候，就正如藝術 market 會越嚟越成熟咯。Shit good，係咪可以走先啊你？ Thank you for your question。 Thank you 啊，希文 Digital Art Fair 你之前都有提過少少啦嚇，一個全港首個大型嘅數碼藝術 NFT 嘅展覽。你嗰陣時係一個咩構思？點解要咁做？同埋你嘅 execution 有啲咩困難？好多人以為我哋機會主義者Beeple 爆咗出嚟啦，我哋先做，絕對唔係。我同我哋嘅 founder Jillian 咧，我哋係3月11號喺君悦酒店見面嘅。3月11號咩日子咧？就 Beeple 嗰日啦，拍賣嗰日。但係佢喺紐約拍賣啊嘛，所以佢係夜晚拍賣。我早上見嘅。咁佢就同我講呢個好 crazy 啲嘢，佢話我想做呢件事，你可唔可以幫我一齊做？咁我就話我都覺得傳統藝術界係進入咗個 bottleneck 嘅，咁所以我早於就係18年嘅時候識咗 Victor，我就開始諗呢件事。其實 tech 點樣幫到我哋去講一個更有趣嘅 art story 咧？咁到 Jillian 揾我上年3月嘅時候，我覺得係時候啦，話佢。咁我哋完全係無心插柳地成就到呢件事。藝術家 Damien Hirst 推出嘅 NFT 藝術作品 The Currency 係1萬幅極為相似嘅標誌性波點畫作，將 NFT 數碼版本同埋實體版本以$2000美金一同出售。有趣嘅係 NFT 買家竟然要2選1，保留 NFT 啊，定係以 NFT 換取實體畫作？如果選擇保留 NFT 嘅話，實體版本將被燒毀。最終數字係5149個實體畫作同埋4851個 NFT。Damien Hirst 之後喺社交平台上面為選擇保留 NFT 版本嘅買家直播火燒藝術品。唔知大家又會選擇觸摸得到嘅實體畫作啊，定係 NFT 呢？咁我哋上年個成績真係好好，因為上年好多 magazine 可能差 magazine 都話上年係一個咩年份咧，就係 NFT 嘅年份。咁的而且確嗰個 demand 嗰個 interest 係好大，個 transaction 都係好驚人嘅。我哋上年喺個 fair 度有7000萬港幣以上嘅成交。今年如果我哋想 focus 係啲咩？我覺得係要深化嘅市場，做多啲 education， 做多啲揾多啲唔同好嘅 partner 去推廣，就係做好 content。其實真係 it takes time，即係唔係1-2年你可以追到個市場嘅興起，而係可以我逐啲講割韭菜 tap 水，完全唔係嗰回事。你係即係要細水長流地去同啲 artist 建立好個關係，俾到多啲 direction， 去俾到多啲信心佢哋。啲人就會覺得原來你唔係一個純粹嘅機會主義者，即係市場好嘅時候你就嚟，市場 down 嘅時候你就走，唔係咁咯。咁所以我 appreciate 你哋呢個 platform 就係喺咁嘅時代，點解你哋仍然投放咁多去做呢件事？因為我哋睇到嗰個市場背後dollar sign嘅背後嗰個 technology 係真正影響到未來幾個 decades 嘅人嘅創作。其實好多人都話啦，就驚啦，有咗呢啲 NFT 啊，有咗呢啲digital 甚至乎 digital 嘅 fine art， 我哋會斷層。佢點解斷層咧？其實佢就話某一種藝術會斷層。我想講，如果冇咗呢一種嘅進步咧，咁啊真係斷層。啲人開始唔 care about 藝術㗎啦。你真係要揾一個方法去感動佢啊嘛！你停止感動人嘅時候，就係藝術死亡嘅時候。冇錯。嗱，而家咧，我哋飲多少少咧嚇，我哋就俾少少嘅時間，自由發揮啦，冇我阻住你啦。呢個 camera 係你嘅，60秒，你同大家分享啲乜嘢都好，你預告啲乜嘢都好。Hello， 大家好，我叫希文啦。咁我依家係一個負責digital art 推廣嘅一個 professional 啦。咁我同時喺香港嘅唔同院校，包括香港大學去做好多嘅教育嘅工作啦。咁呢幾年係好大嘅衝擊嚟嘅，即係對於傳統藝術界。咁我站喺中間，其實我都見證住嗰種衝擊對於我以前嘅朋友嘅一啲仕途嘅影響啦，生意嘅影響啦等等。咁我亦都見證住我點樣加入咗呢個新嘅 community 嘅底下。咁傳統嘅人會點睇我去做呢件事咧？或者我點樣去驅使多啲傳統嘅人去理解我哋做緊嘅，其實係幫緊佢哋
唔係取締緊佢咧。好似頭先阿 Jonathan 咁講，咁呢個係好漫長嘅歷程嚟，咁所以我哋好需要好多嘅新血啦，好多嘅團隊去 support 呢件事，去成就呢件事。咁我自己心中少少理想啦，咁最近香港未故宮開幕啦，M+ 又早年開咗幕啦。我希望就係、如果你大家有睇到嘅就係、故宮咧，佢哋有個founding patron 嘅計劃，就係、一啲創館嘅贊助人。咁我好開心見到咧，我都其中一個有 advise 過佢哋團隊咧，就係佢哋每一個 patron 其實都會收到一個 free 嘅 NFT。咁故宮一個咁傳統嘅，竟然會做 NFT 咧，其實係好不可思議嘅嘢嚟。我覺得世界其實係真係轉換緊。咁我覺得大家都可以不妨地去以一個更開放嘅心態去迎接呢件事。咁我希望10年後香港會係點咧？就係 M+ 你會得閒無事，你唔係去朗豪坊，唔係去 Times Square 咁簡單，而係你會得閒去好去故宮，去M+ 去睇一啲未來好正嘅一啲 digital art 咧。而你依家睇到 M+ 咧，9成9嘅 work 咧，仍然係傳統畫作嚟嘅。咁 which is 都係我自己出身嚟嘅，畫作完全唔係一個問題，而係點樣可以透過 digital art 可以令到我哋更容易、更好地講好一個藝術故事，令到我哋下一代，例如我哋啲下一代嘅仔女，可以更熱衷於藝術、更熱衷於文化咧。呢個係我嘅少少盼望。咁我亦都會同我哋團隊啦、同唔同嘅 partner 啦，繼續努力去做好呢件事。咁我哋好着重嘅就係點樣用實體嘅空間、實體嘅 experience 去講一個 digital 嘅藝術文化故事。我覺得香港人好多人講 art tech 啦，特首都夠講啦，覺得別忘記 art tech 之餘，大家講多啲 culture。因為如果冇 culture 嘅勝在咧 art tech 都係啲虛無縹緲嘅東西。art tech 係一個俾我哋講故事嘅一個渠道咯。咁我哋要諗下，我哋香港仲有啲咩好嘅文化故事去同世界去宣傳、去推廣咧？咁呢個大家要真係要積累多啲，去觀察多啲，咁樣香港嘅文化先會生生不息，可以長存落去。呢個少少嘅願望。多謝大家。好，咁啊多謝希文啦嚇，咁啊大家留意 Artist First， 留意未來香港 digital artist 同埋全世界嘅 digital artist crossover 嘅一啲好作品。Thank you， Thank you。嗱，大家記住啊，所有嘅內容都不構成投資嘅建議，我哋都只係喺度分享緊自己嘅睇法。元宇宙同 NFT 投資市場都有著潛在嘅風險，所以大家喺投資之前一定要做好自己嘅 research 同埋功課啊。'Cause maybe, just maybe, this is more than FOMO.